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T 昌同大家講述新嘅話嘅 One Piece。咁呢次呢，就係、標題1153話，係呢次係第1153話啦。標題就係洛基誕生。等我校翻細聲啲先啦。咁啊，關於呢一個呢，就係延續翻上一話，就係洛基嘅回憶啦。咁但係就唔知點解洛基係會知道呢，佢出世之前發生嘅嘢嘅。咁但係無論如何呢，呢次就係會去講到洛基誕生嘅。咁啊，中間應該睇下有冇機會去睇佢同洛克斯嘅互動啦。Rock 嘅，即係睇下會唔會見到 Rock 呢個人啦。咁但係而家so far 佢係先講呢個巴哈，呢個我唔記得叫咩名，總之係佢爸爸嘅一啲比較生平嘅嘢，然後先講到洛基出世嘅嘢啦。咁呢啲嘢就可能其實唔包括喺洛基嘅個回憶嗰度嘅，可能只不過係其他作者加入去嘅説話啦。咁我哋姑且睇睇。咁啊，我哋講翻上一話就係洛基最糟糕嘅一日啦，就係之前係啦，就即係其實係幫洛基洗白緊嘅。咁啊，佢係遇到一啲不堪嘅情況。好，然後呢，佢係講翻呢個先講個故事扉頁啦，已經去到37期嘅，咁啊好多期嘅，咁啊就係去到零後見大名谷之神啦，再去同埋佢嘅黑道大姐頭阿蝶啊，純粹係俾我哋混個面熟啊。OK，咁啊就同埋佢講解等等先啦。佢喺度講解緊呢阿爾巴夫王子哈拉爾德呢，其實就同呢個東利同埋布洛基呢，其實係臭味相投啊！咁所以呢，佢哋就有呢個惡名昭彰嘅巨兵海賊團呢，就係建立起上嚟啦。咁啊，而同佢咁 friend 底嘅呢個哈拉爾德呢，都係野性難馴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呢個我哋睇呢個兒時嘅布洛基啦，同埋兒時嘅東利，兒時嘅東利。咁樣一個拎劍，一個拎盾嘅，一邊呢就拎斧頭啦。咁原來呢個哈拉爾德呢都係拎住個錘嘅喎，好開心咁樣呢，拎住個雷神錘嘅。咁啊，三個都嘻嘻哈哈。應該其實哈拉爾德呢，其實就係再大，體型再大啲嘅。體型再大啲嘅。
好似個反應比較差喎。嗱，係明顯大隻啲嘅。咁你而且咧，佢哋都係掛住一個少年嘅，好開心咁樣咧，係咪？超開心嘅。咁啊，佢哋係無惡不作嘅喎，繼承咗呢個古代巨人族嘅血統啦，就天生巨體同埋怪力嘅。由於地位尊貴咧，傲邁至極。咁啊，如今成長為邊個都冇辦法阻止嘅麻煩家伙，阿爾巴夫以外嗰啲家伙，有弱有小，真冇勁。唉，你哋呢啲咁嘅家伙係一宵夜。正如你所講咁啊，咁啊就呢哈拉爾德咧就係好無聊啊！嗰陣時佢仲未做國王嘅，新世界班德國王國。咁接下嚟就有請身高10米邁出一步就引發地震，敲聲如雷，來自阿爾巴夫嘅地方珍貴嘅巨人族伊達登場。咦？即係咁有個俾人俘虜咗嘅巨人喎，你哋離欄杆太近啦，你哋會受傷嘅，明唔明啊？佢哋將巨人當作展品，膽子好大啊！巴拉，你哋喺度，佢哋喺度調下呢個阿爾巴夫，佢哋罪有應得㗎。你係邊個啊？你唔需要多謝我，畢竟我阿爾巴夫王點樣能夠，怎麼能讓人侮辱我嘅故鄉呢？哦，嗰個身高10米個應該就唔係巨人喎。好啦，咁呢個哈拉爾德呢，就喺某個國家呢，某個國家啦，就見到呢一個10米高嘅女人啦，就係俾人呢就困住咗嘅。咁啊，去做一啲 freak show 啦，即係做噱頭啊。應該其實咧佢係託嚟嘅，係個妹嚟嘅。其實佢冇俾人，佢純粹係用嚟賺錢嘅啫。咁結果咧，佢就唔知道呢個內情，就救咗佢啦。結果咧，就令到佢咧失去咗呢個生計嘅。咁啊，即刻咧就怒擊佢一下啦。國王大人，哈拉爾德大人。開船回去，必須要同佢哋道歉啊！而且仲有好多人受傷啊！你認真㗎嘛？你竟然想要同呢啲小矮子一齊生活喺呢個迷你王國？你信唔信我打你啊？哈拉爾德大人，喺我遭遇海難差啲死嘅時候呢，係佢哋救咗我㗎。我甘願為佢償還工，我甘願為佢工作。哦，原來救恩人喎！呢個係咩回事啊？小矮子們，佢哋只係咁啱生落嚟就有一副，你只係咁啱生落嚟有一副高大嘅身軀，強大純粹只係靠運氣。你如此堅信自己優於人類種族，真係可悲至極啊！正因為如此，所有巨人最終都係落得好似阿爾巴夫巨人咁樣，有着野蠻人嘅名聲。哦，即係咧，佢哋兩個人呢個理念係完全唔同嘅。佢想呢係有個好嘅名聲嘅，但係呢，佢諗住嘅呢係榮耀，榮耀。
咁啊，呢個女人嘅出現呢，就令到呢個哈拉爾德呢，就個思想就有一個新穎嘅改變啊！我只係天生體型大嗎？的確係。佢發覺呢啲細過佢嘅人呢，都係善良嘅。船要出發啦，哈拉爾德大人，你哋仲喺呢度呆喺度做咩啊？仲唔快啲去幫手，笨蛋！咁就去做呢個搭建個模型一樣嘅東西啦。哇，建築方法完全唔同啊！我必須要返到阿爾巴夫嘅時候，將呢件事話俾所有人聽。可唔可以分啲俾我？分我哋一啲調味料啊！我嘗到啦，之前未嘗到過嘅味道啊！仲有堅韌嘅布料。哇！人類族真係靈巧。哇！結果佢居然係為咗呢個女人呢，佢向呢啲人類呢嘅國王呢去道歉啊！完全係受到影響啊！哈拉爾德要以和大家平起平坐嘅態度去看待呢個世界上，冇啲咩呢係被破壞呢，都係冇所謂啊！啱啊！啱啊！啱啊！所有嘢都好寶貴嘅。我係南海嘅薩姆亞內伊度出生，發生咗好多事嚟到呢片海域。你翻過血之蛇，你係講紅土大陸？係啊，所以我已經翻唔到去㗎喇。哦？然後呢個佢哋兩個呢，就去遊歷好多地方，係啦，一齊遊歷好多地方啦。咁啊，佢哋愛呢就慢慢喺度醖釀緊。哈拉爾德大人變咗啊！呢副模樣真係難睇嘅，不過我咁講肯定唔會持續太耐嘅。然後105年前呢，阿爾巴夫，我想彌補至今犯下嘅種種罪行。你做乜嘢啊，哈拉爾德？雖然咁樣變成一個遠征過多嘅國王，但我希望能夠向鄰國請願，攜手探討新嘅文化。如果好似世界各地學習嘅話，呢片上地就會變得富裕。多利同埋布洛基，佢哋好冇消停落去啊？係啦，佢自己改變咗，但係佢兩個室友呢就冇改變到。佢哋雖然係我嘅好友，但係都係一群怪人，本身就係同人族都係能夠友好相處、貫徹仁義嘅。哦，即係佢係講呢，布洛基呢就係雖然係好鍾意打交，咁但係呢都同人類呢都係有呢個即係惺惺相惜啊，冇種族之分啦。簡單嚟講，佢哋只係喜好戰鬥，人呢都係唔差嘅。不過若果係成為對其他國不必要嘅威嚇嘅話呢，咁就需要重新審視個。哇！佢完全係180度啊！咁呢個哈拉爾德呢，就變到呢係超級和平主義者，係啊，一隻和平主義者啊！咁我見到有橄欖枝。咁啊，成個腦袋呢都係和平啊，簡直變咗一個人啊！格格格，相遇都係旅途一部分。哈拉爾德啊，唔係阿爾巴夫嘅運氣真係好啊！比
比如你可以同其他國家互相派遣外交官，互相居住喺對方嘅國家入邊嘅話，就可以深入交互。理解啦，我明白啦，呢個就係互相交換大質嘅意思。你呢個形容都太過分啦！人與人之間唔建立聯繫嘅話，國家同國家之間係唔可以交好㗎。然後81年前，阿爾巴夫嘅東邊嘅茹斯村，孩子出世啦！伊達阿爾巴夫，好啦，我想要同伊達，我想同你結婚，唔得，結婚係絕對唔得嘅。皇族只係承認純血嘅人嘅。哦，個女仔叫伊達，伊達呢就為佢生咗個仔啦。個仔就係我哋嗰個而家係海爾丁啦，係啦，生咗海爾丁啊，呢個海爾丁不受承認嘅海爾丁。就算有文化差異，都唔應該感情用事起衝突啊！我哋嘅村都非常之歡迎你㗎。只要孩子能夠同父親居住喺同一個國家，咁樣就足夠㗎啦，係咪？海爾丁呢個先至係你應該迎娶嘅對象。哈拉爾特擁有高潔嘅古代巨人族血統，皇族成員嘅女艾斯德利達。哇，娶咗個好靚嘅女人啦！我出生喺呢個北邊嘅酒村，一直喺度研習地風學。要成為王妃所必須要嘅係身為處女。我睇到命運注定我會得到陛下嘅愛情同埋寵幸。請你忘咗嗰個東方嘅女子啦，仲有個孩子啊！我唔可以咁做。唔得，氣從東邊逃走，國王大人嘅運氣要從逃走咯，趕快關上燈。哇！佢用呢個謎，哇！跟住呢就遇到另一個有皇族血統嘅而家王妃。呢個王妃呢，就係佢係識得呢啲風水嘅嘢嘅。咁啊，有少少類似呃神騙鬼啦，咁啊去造成一個影響啊，即係例如窗嗰啲唔開會破壞風水咁樣啦。呢個幸運之馬阿斯拉哈拉爾德大人，呢匹係純種馬，係我哋一族送俾你嘅禮物啊！毫無疑問，佢會帶俾你好運嘅。好大一匹馬，竟然有8條腿。哦，呢匹就係之後會死嘅馬喎。士兵們將所有寶石同埋黃金都搬去我嘅房間啊！哇，佢係好咩喎？好中意自作主張啊！將風同埋大地嘅運氣送到國王身上。仲有啊，同負責伙食嘅僕人講一聲，今後我同國王嘅膳食必須要用銀器皿嚟盛。難道咁樣唔係好奢侈嗎？係喎，呢個係走奢侈風喎，拜金女。綠茶女定拜金女啦？呢個女有毒嘅。大約喺70年前呢，因為呢個海洋分隔嘅環境殘酷，島與島之間嘅交流呢，至今呢仍然困難嘅時代啦。阿爾巴夫遠距離嘅航海術呢，喺呢個各國之間呢都係好有人氣嘅。北極星呢係唯一一個唔會。哦，原來阿爾巴夫咧都有一個好好嘅航海術㗎喎，咁所以咧呢個會係南美星級嘅一個地方。哈拉爾德王，你見過人魚係真㗎？遇到啊，有多趣聞喎。喺迷成咗魚嘅物，講乜嘢啊？講好多關於人魚國王嘅嘢。
63年前，阿爾巴夫奧爾托斯城堡呢，哈拉爾德遠征。佢呢個和平遠征啊，即係呢，從中呢，哈拉爾德呢就係經呢啲咁嘅市交船呢，就去做好多和平外交。艾斯特尼達大人係個健康嘅男孩啊，叫做洛基啊，同國王講好，快啲俾佢見我哋嘅孩子啊！咁呢，其實呢，佢嘅老婆係乜都唔識嘅，佢終於生咗個仔啦。呢個仔就係我哋嘅洛基，而呢個洛基呢，佢隻眼呢係黑瞳，黑瞳，好奇怪，哇，好可怕啊！王妃大人，呢個係乜嘢？呢個玩意唔係我孩子，請你冷靜啊！王妃大人，你去話俾國王，孩子一出世就死咗，點可以咁啊？呢個孩子被詛咒，你睇下佢嗰個模樣，分明就係個怪物啊！佢向虛空嘅伸向虛空嘅阿爾巴夫王子之手，從未被任何人嘅手包裹住。佢被詛咒，冇人擁抱佢，佢媽咪都冇擁抱佢，無知嘅媽咪。王妃大人唔好啊！嗰個係王子大人，佢想殺咗佢，佢想抌咗佢。佢抌咗佢。呢個世上最不幸嘅人，出世嘅瞬間就被母親否定存在嘅人。你哋聽好啊！我根本就冇生過孩子，誰都唔准講出去。你要收拾去邊啊？我要返村子啊！我再唔想生孩子啊！王妃大人，衛兵隊長，佢從冥界做咩？講啦！佢冥界嗰度爬上嚟喎。佢居然驚佢自己嘅親生仔，驚到咁嘅地步，無知啊！好可憐啊！洛基從小呢就係冇得到過愛。哈拉爾德困惑於國家之間嘅交流，你將嗰個細路仔從呢個世界上抹去，冇錯，就喺佢出世之前就被預言啦。有朝一日哈拉爾德王將會死喺親生嘅仔女手入邊啊！殿下又喺重重嘅無稽之談。原來呢啲咁嘅預言呢係由佢老婆講出嚟嘅。但係呢個老婆呢，佢嗰啲所謂嘅預言呢係唔可靠，因為佢係唔識呢啲嘢嘅應該。哈拉爾德王就好困惑啦，可惡！世界政府又嚟阻撓我，點解各國唔可以自由行動呢？呢個孩子係你嘅細佬啊，能夠見一面唔係很好嗎？小寶寶，佢先至唔係我細佬啊，嗰個唔係我媽咪嘅細佬啊！你講乜嘢啊？都太可愛啦！從此之後，阿爾巴夫所遭遇嘅一切災難都被稱作為洛基嘅詛咒。佢做咗咩鑊？真係可惡！即係所有嘅嘢呢，都係俾佢老母呢去歸咎於佢嘅責任啊！即係咧，可能落雨，係呢個洛基嘅詛咒啊！咁其實呢，佢唔係受到詛咒，佢只不過因為佢樣呢，就俾佢阿媽呢嫌棄，真係可憐啊！
好啦好啦好啦，呢一話就講到呢度啊，我哋就睇咗呢一話呢，就所有讀者呢都會不禁呢，就會係好同情呢個洛基嘅。就會理解到點解佢有時候講嘢會咁衰格啦，會係咁打海爾丁呢？可能其實咧係出於妒忌嘅，妒忌咧佢有媽咪錫，但係佢媽咪又即係佢自己嘅媽咪咧就唔錫佢，但係佢阿哥個媽咪就好錫佢。咁咧佢咧，而且佢係俾眾人討厭同埋嫌棄，因為啲人咧都信晒佢媽咪嘅説話啦，有好多謠言係中傷佢，但係其實係唔關佢事嘅。好咁好，即係大家對呢個人嘅理解都係好錯誤嘅，都係咁啦，係咁啦。呢一話就去到呢度啦，應該呢個回憶可能有5至10話左右嘅，要一段時間先知道真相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